旺角彌敦道625至639號雅蘭中心地庫102A號鋪。今日帶大家嚟到我身後邊間九龍城寨，入去晒啲嘢，有咩好食同埋咩特別地方，好唔好啊？Ready，出發啦！店鋪環境方面啦，一入到門口，其實佢都以一啲懷舊嘅相片啦，黐喺牆身同樓梯嗰度做裝飾嘅。咁睇落個感覺咧，就有好多歷史嘅故事啦，會喺樓梯嗰度展現咗出嚟嘅。而落到樓下會見到一個燈箱，有條脷嘅燈箱牌喺度啦。再落到去入到店鋪裏頭咧，就會見到有個獅子山嘅假嘅山啦，同一個燈飾，而裏頭嘅環境嚟講咧，都算好闊落下嘅，佢都有個音響系統啦，播啲音樂出嚟啦。咁縱觀嚟講咧，空間嘅闊落感咧，台與台之間唔逼夾嘅，都好闊落，而佢都有啲實體嘅餐牌介紹嘅。menu 嘅，咁除咗 menu 咧，咁其實有啲午餐啦，咁都係60零蚊到嘅，咁都非常之抵食噶。大家有時間不妨嚟點下啲餐啦。然後有啲例牌飯，譬如黑椒汁牛扒腸仔飯就72蚊啦。咁另外你再加配一杯凍檸茶。而家我就試下杯檸檬茶啦，傳統嘅。咁佢嗰個就真係濃嘅茶膽嚟嘅。咁因為我冇加糖啊，咁一般茶餐廳嘅檸檬茶咯。焗芝士黑椒汁雞扒飯68蚊，賣相顏色就唔係咁吸引啦。好啦，我嗰個黑椒芝士雞扒飯就到咗啦。咁但係縱觀嚟講咧，嗰個顏色咧就賣相我覺得冇咁吸引啦。咁但係味道點唔知啊？而家試下先啊。味道好濃烈咯，就真係好似茶餐廳嘅快餐嚟嘅。咁不過我咁講，其實呢度咧都似快餐嘅。咁但係縱觀嚟講咧，暫時人流唔算太多咯。咁我試下個雞扒先啦。個雞扒可以嘅。咁我講真60零蚊，你要求啲乜嘢啊？嗱，今日嚟咗呢間九龍城寨食嘢啦。咁其實縱觀嚟講咧，去午飯時間啦，個位仲係好多啦。咁同埋咧，佢嘅餐就係一般嘅快餐，而飯咧就唔係熱辣辣出嚟啦，係又唔可以話凍嘅，係暖兼且微溫咯。咁大家覺得值唔值得嚟一試？咁就大家去決定下啦。今次我介紹可以俾個 like 我同訂我嘅頻道啦。嚟緊我會帶大家去唔同地方試唔同嘅嘢食。今日介紹就差唔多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